呢條咧係難到登報紙啦，咁呢個真係唔係講笑啦，因為喺南華早報登個報紙個難到嘔啊！咁呢個咧就希望即係講完之後大家會明咧，如果唔係咧，大家都要睇多幾次啊！咁佢第一樣嘢咧，其實可能好多人咧 in-center 同 Circum Centre 咧睇出嚟咧，一睇到呢兩個已經驚到嘔啊，因為已經唔記得咗咩叫 in-center 啦，咁所以咧。第一樣嘢就咩叫 in-center 咧 ？in-center 其實有兩個特色啦，一個咧就係三角形入邊嘅一個圓形啦，而喺同時間咧係即係個平分嘅。咁 circumcenter 咧就調翻轉咧，就係三角形外面嘅一個圓形啦，而同時間咧佢就係垂直平分線嘅交點。我都亂咁畫啦，總之就係垂直平分線嘅交點啦。咁而家咧第一個咧佢就係話 proof OP 都係 PQ。咁首先咧佢就講咗咧 OP 等係 PQ。咁而家咧佢就係即係首先就係呢個乜嚟啊？呢個 I 咧就係一個 in-center，咁即係呢個咧就係一個平分啦。呢個核突咗少少。咁跟住咧，跟住嗰個 J 咧，就係呢個 circumcenter 啦。咁即係呢個如果你畫落去咧，即係其實真係一定咧要兩邊一樣咧，你先會出現到咧呢個 I 同 J 咧係 collinear 嘅。咁呢個咧又係咁樣，咁而導致咧呢度咧出現咗個圓形咧，咁即係變咗咧 OJ 咧同呢個 OJQ 咧係一個 radius 嘅關係啊。咁而你要證明 OP 同 PQ 一樣嘅時候，你首先就係諗呢兩個一定要一樣啦。咁點解會係一樣咧？因為第一個角度咧就係、如果呢兩個係 radius，咁呢兩個咧就一樣啦。咁跟住咧，呢個個平分啦，即係呢個 A，呢個 A 啦，呢個咧係 B，呢個 B 啦，C 啦。咁呢個都係個平分啦，就係 B 啦。咁由於係呢度咧都係一個 radius，咁所以你 consider 呢個，其實真係好慘啊！咁樣先得3分，即係 PJO 咧就係變咗咧 A 加 2B 咧再加 D 啦，唔係再加 D 係等於 D 啦，跟住咧呢度 D 咧亦都係等於翻咧係 A 加 2C 啦，咁所以兩個 A， 即係如果 A 加 2B 等於翻 A 加 2C 咧，咁啊約咗之後咧就係 2B 等於翻 2C 咧，咁所以 OP 咧就等於翻 EQ 啦。咁啊嚟到呢 part 咧變態嘅事情咧係仲未完嘅，因為咧佢話咧 O 咧就係00啦，P 咧 P 係唔鬼知嘅，咁但係咧就知道咧個 Y 咧就係19啦，個 Q 咧就係40啦、30啦。咁有咩其實咧呢度咧你第一時間咧就應該咧，即係第一個反應嘅正常嘅反應咧，就應該係諗起 x square 加 y square 加，因為佢想你揾翻circle 嗰條式啊嘛。咁你發現咧有問題就係你爭個 p 啊，爭個 p 個 x 值咧，咁你有3個 variable，即係你袋落去之後有3個 variable，但係得2點，即係有問題嘅。咁所以你一定諗起咧 x 一定要揾到。咁 x 仲有啲咩可以揾到咧？就係要乘翻 a 嘅。咁佢話 OP 等於 PQ 嘛，咁即係 x 減0之後寫翻啊 PO， 即係翻 PQ。咁所以 x 減0 square 加19 square 等於翻 x 減40 square 加 y 減30嘅 square。
咁所以就係 x square 加19嘅 square 等於翻其實去到後期嗰啲步驟可能都會跳30啊，呢個應該係19減30嘅 square 啦，咁所以呢個咧就係直接咧係等於翻121，咁所以你 x square 約咗，咁就最後咧就得翻咧80個 x 咧就等於翻1360，咁所以咧你已經好成功咧計到咧 x 係等於翻17啦。其實計呢條咧，即係已經去到咧得閒得滯咁先至做到啊！咁咧呢個第17啦，咁你而家咧將呢啲塞晒落去之後咧，就變咗係第一個咧，即係代個0嘅時候咧，已經計到咧 f 係等於0，跟住第二個咧，佢計代咗落去之後咧，有兩條式出現啦。咁你而家第一個咧就係2500加40個 d 加30個 e 啊，等於0啦。第二個就係650加17d 加19個 e 啊，都係0啦。咁你去到啲咁嘅地步咧，即係人已經唔係咁清醒嘅，應該已經對比較少。咁所以更加咧一定要用 program 去做嘅。咁你咧 program 撳完之後咧，即係 program 2你撳完之後 d 就等於翻-112啦，即係 e 咧就等於翻咧係66啦。咁所以咧 x square 咧等於0啦。咁就呢條就係 B part 嘅，只不過咧係第一 part 啦，恭喜。咁咧去到第二 part 咧，你以為佢會放你一馬咧，點知原來咧即係再變態啲都有嘅喎。咁所以咧，即係人生係非常之美好啊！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去第二 part 嗰度睇睇發生咩事啊！咁第二 part 嗰度咧，佢就係話，首先咧你要憑翻咧嗰幅圖啊，即係佢俾個 coordinate嚟你咧，佢就畫翻大概咁嘅圖先啦。即係呢度係00啊嘛，就係個 O 啊嘛，跟住咧就係乜鬼嘢啊？40、30，跟住就係17、19啊，即係我求其啦。跟住就有個咁嘅圓形啦。跟住咧佢就係有兩條線。總言之一個 slope 咧就係3/4，咁首先你要知道3/4嘅 slope 咧大概係咁先啦，即係一定係斜上，唔好調翻轉斜落咁樣。跟住咧佢就話 cut 正咧L1，嗱點解呢個會 L1咧？因為佢話個 y-intercept 係高啲啲啊嘛，咁所以咧呢個就係 L1。咁 cut 正呢度咧就係 S，呢度咧就係 T，而呢度咧 cut 正呢一個位咧就係 U 同 V 啊。咁跟住咧問個 area 係咪超過17,000咧？而家咧即係有17,000咁多樣嘢做咧，佢仲問你係咪真係超過17,000咧？咁你咧就可以即刻寫 agree 嘅。咁但係實際上咧，我哋咧就要做一做啦，因為 y 就係翻3/4個 x 加 c， 我哋假設咧嗰個 y-intercept 係咁樣。咁咧呢個咁變態嘅嘢咧，跟住咧就佢就將 x square 加 y square 減12 x 加66個 y 等於0咧，同埋呢一個咧做一次 simultaneous integration 啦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咧同時間咧，真係咧一定要用 program 2嘅。你用 program 2之後咧，就會得出咧嗰個 C 啊，
係呢個用翻正常嘅方法啦，即係你塞咗落去之後咧，因為佢係 touch 到一點啊嘛。如果 touch 一點，即係掂到一點咧，個 delta 係等於零嘅，咁即係冇呢條咁嘅色咧。你爆完晒之後咧，嗰、個 delta 要係等於零之後咧，你就會計到咧 C 咧就係-156.25啦，同埋6.25啦。咁所以咧，你會計到咧，依個唔係依個就係6.25，其實呢個咧就係-156.25。咁你咧就會計埋咧，你代翻落嗰條式度咧，就會計到呢個就係-25/3啦。呢邊咧就係625/3啦。咁嗰個 S 成個 STUV 咧就係等於翻咧係 TVU 啦，再加呢個 TSV 咧，呢個咁嘅TSV，即係你只要將呢兩個三角形咧用翻底乘高除餘咧揾得翻咧，咁呢個咧就係等於翻咧係17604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個咧就係大過17000啦。所以咧 is 10 is correct。好啦，而家終計完咧第20條啦。咁如果有咩問題咧，可以留低個 comment 啦，對於一條。